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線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計到盡時，抑鬱以上高危，自滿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互惠，逃避害怕的問題講出嚟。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巴閉，始終需要自覺關心關愛，不需經費，幾心幾咁珍貴。點啊？喵喵啊，喺邊啊？關你咩事喎？你打電話嚟做咩啫？都話咗唔想同你講電話咯，你打電話嚟做咩先得㗎？唔該你收線啦。唉，我知道你唔開心嚇，我知道你唔中意，但係我就係想問清楚啊嘛。咁究竟你嗰日係唔中意我突然之間咁樣要試求婚啦，定係唔中意我試求婚試得太求其咧？係啊，唔中意啊，好唔中意聽到你把聲啊！你打電話嚟做乜嘢咧？好煩啊！收線啦，唔該。我知你係唔中意，我就係想知道你係唔中意啲乜嘢啊嘛。你認真啲啊，唔好玩啦。我唔係玩㗎，我好認真咁唔想同你講電話。你信唔信我吸你線啊？嗱，我真係吸㗎啦，我真係吸㗎啦。死八公，你真係吸我線！哇！咁鬼興啲乜嘢？無千無萬。嚟嘅喎。點啊？頭先咪話俾你聽有嘢煩緊咯，你仲打電話嚟做乜嘢啫？你係咪有嘢要講啊？你咪講咯。你煩咩？你煩緊啲咩啊？我煩咩？關你咩事啊？你係咪有嘢講㗎？你唔講我收線㗎啦吓？唔係，我係想同你講，但係即係咁咧。咁乜嘢啊？你頭先又打電話嚟又唔講，而家又唔講，唔信我吸線啊嘛？我就吸線㗎啦。嗱，我真係吸線㗎啦嚇！唉，好在。喂，我就想提醒你啊，你講電話唔好控到啲門咁埋啊，咁一開咪跌出嚟咯。你知我搭緊 lift 㗎？屋企嘅電視有得睇㗎嘛，你屋企個電視都睇到㗎。不過你控埋啲啊，收得清啲咁咪真係。係咯，你睇到我講電話㗎嘛？我隔離有條線㗎，我個客嚟㗎，你係咁樣入線。好啦，而家佢收咗線啦，你話點啊？做咩啊？你以為我好緊張同你講電話啊？冇可能咯！有個客咩？你又睇咩本啊？關你咩事啫？小姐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想翻屋企，你哋講可唔可以出少少講？唉，你落去買嘢飲啦，翻咩屋企啊？啊，拜。喵，你又唔好咁惡，人哋住埋一層樓。誒，唔好講佢。你俾多次機會俾我啊！你俾我試多一次啊！你唔好再同我講個試字啊！我已經好煩㗎啦！你仲喺度打電話嚟煩住晒，煩上加煩。做咩東東啊？今日咁人齊㗎嚇！大嫂，喺財記你都嚟晒啊！大嫂，阿爸，老爺，佢哋咧係我約嚟嘅。我約咁多人嚟，因為我想認真咁做一件事。阿爸你坐啊。阿爸，對唔住啊！做咩啊？老爺啊，希望你飲咗呢杯茶之後，就唔好再嬲我同阿 Sam 啦。我哋真係知錯㗎啦。係咯，阿爸，我真係知錯㗎啦。真叔啊，飲咗杯茶佢啦。係咯，佢哋好有誠意㗎。係啦，睇見都感動啦。係啦，師傅，飲完快啲一齊過嚟開飯啦。爸，邊有咁小氣㗎？好嘢！
心啦。唉，一家人邊度隔夜仇㗎？不過阿爸真係幾開心，你兩個能夠咧知錯能改啊！老爺啊，我哋咧以後會踏踏實實咁做人，唔會再貪，唔會再走遮面㗎啦。阿爸，今次好真係爽哥咧幫你孭咗筆數咋？唉，真係見個鬼都怕黑啊！我發個誓，我賺到錢咧一定會開翻齊記。阿爸你放心啊，齊記一定可以重開嘅。咩事啊，老爺？麵鋪咧慢慢先，最緊要咧還翻筆錢俾阿爽啊！佢都冇話要還，人哋一番好意嚟㗎。唔使還嘅。好，慶祝阿爸今日出院，同埋慶祝我哋一家人好似以前一樣咁開心。我哋飲杯食餐勁嘅。飲杯！哇！你屋企人好似唔係好夠義氣喎，一食完就拍拍攞又走咯喎。多謝你喎。多咩謝啊？又唔係我搞，你大佬搞啫嘛。阿爸喺咁多人面前有晒 face， 阿哥一定唔會諗到係咁做嘅。就算結婚啊，都未跪佢啦，一定係你教佢。跪咧真係好 powerful 啊！我上次求婚就係欠咗跪，我諗，所以你唔係好好 feel 係咪？係咪啊？試多次啊！又試？我知道你覺得好似試好似好唔認真咁啊嘛，即係我就係想希望試到咧，完全知道晒你最中意係乜嘢，咁保證我正式求婚嘅時候我就唔會犯錯啊嘛，係咪先？我今次好認真㗎，我唔係淨係得條橡筋㗎。好啦好啦，咁試啦，嚟啊！林淼淼，我麥提爽對住燈火發誓，若然你肯收下呢隻戒指咧，我哋有福同享，有難同當，如有異心，天誅地滅。咪住先，咪住先，你點解可以講到好似反清復明嗰啲革命黨咁嘅咧嚇？即係可唔可以冧啲啊？OK，明唔明啊？就算我俾人打跛隻腳，我用輪椅都會跟足你一世嚇。就算香港海嘯水浸18層樓咁高，我未水都嚟同你食早餐。喂，我哋而家係求婚啊！你可唔可以講啲吉利啲嘅説話啊？唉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即係直接啲，直接啲。喵喵，我好中意你，你可唔可以嫁俾我？再深層次啲。喵喵，我愛你，你可唔可以嫁俾我？可以可以可以。咁好易嘅啫，其實最老土嗰啲咁咪得噶咯喎，即係根本係。喂，咩嚟㗎？可換結婚戒指證？嗱，係咪好有誠意咧？你即係唔好以為我試啊，我好認真㗎。嗱，你攞住呢張可換結婚戒指證，嗱我有晒簽名嚇。你幾時第日你忍唔住，你真係要結婚啦？你嚟同我講，憑證我俾翻一隻真正嘅結婚戒指俾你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想結婚嘅，我仲要拎住呢張紙去求翻嚟啊？咁又真係唔係幾好喎，咁樣唔好愛你㗎。梗唔係啦，咁呢張紙有你簽名㗎嘛？咁第時真係結婚嘅，你咪攞翻隻真嘅結婚戒指嚟換翻張紙。OK， 一定呢個。咁我哋可唔可以試埋最後嗰樣咧？明唔明？得。唔係咧，唔試咧，好似唔係幾完整咁嘅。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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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 咁你咧就揸住呢份嚇，我咧就揸住呢份嚇。咁我哋照住讀就得㗎啦。最好你就記到啦嚇。咁我哋第日分手嗰陣時咧，照佢咁樣講翻出嚟咧，就一定唔會出事啦。分手？唔係，而家我哋係試分手。咩試分手啊？咁即係如果我哋第日即係萬一啫嚇，萬一如果真係要分手，咁起碼我唔好好似我阿爸阿媽咁啊，我哋起碼要好似謝賢狄波拉咁，即係離咗婚仲可以一齊去 party。嗱，好易嘅啫。嗱，我講第一句，咁你跟住嚇每人一句咁就得㗎啦。OK？嗱，我諗我哋要分手啦。第二句你照讀就得㗎。真
真係可惜，我會尊重你嘅決定。你有少少節奏，同埋最緊要咧，呢個括弧咧，呢個哈哈哈咧，你笑一笑咁先講咧。我每句之前都笑一笑啊，咁大家唔會發嬲。哈哈哈！真係可惜，我會尊重你嘅決定。你咁大方，令到我忽然唔想分手添。我諗我哋要分手喎。哦，你想講我個 part，OK 㗎，係可以調轉嚟㗎。OK， 咁你講呢句我就真係可惜，我會尊重你嘅決定。我想同你分手啊！講咗㗎啦，呢句我咪啱講咗嚇，所以我會尊重你嘅決定咯。咁你而家跟住講呢句咯。我唔係想同你試分手啊，我想同你分手啊！我唔明啊。係我唔明啊！你拍拖又要試，求婚又要試，分手又要試，你樣樣都咁驚，你不如唔好開始啦。麥提爽，我而家就同你分手啊！你以後都唔好揾我。做咩唔開心？喂，我試啫嘛。咩啊？咩陳奕迅？咁咪好唔謝賢迪多拉咯。一路試開都好地地嘅，忽然間話嚟就嚟，咁走咗去，咁叫都叫唔住。你唔怪得淼淼嘅，你做咩要玩分手先得㗎？我都話唔係玩咯，我同佢講到明係試㗎，係好認真咁試㗎。喂，試求婚嗰陣時好地地喎，佢都幾 sweet 㗎噃嗰陣時。咁又點同啫？女人係中意氹㗎嘛，你求一次婚佢係冧一次。佢都想冧多幾次嘅，啱啱準備冧你又話要分手。我唔係分手，係試啊！咁你火警你都會演習下啦。你咁中意試好啊，不如試下俾我撬牆腳啊！講乜嘢啊？呢啲你就咁講都傷感情啦。嗱，你都識得講啦，啊！你份人咧就衰在咧冇安全感啊！船頭驚鬼啊，船尾驚賊，俾隻遊輪你咧當係生班。唉，女人咧唔單止要氹，仲要溝㗎，係溝通嘅溝啊！你知唔知女人中意咩？發脾氣。仲有咧？買嘢啊！除咗呢啲咧，最緊要咧就係講心事。點先為之講心事啊？女人咧開心嗰時又中意講嘢，唔開心嘅時咧亦都中意講嘢，亦都中意你講嘢，中意你煩。你越講得嘢多，越煩得多咧，佢又覺得佢喺你心目中咧越有地位。我真係唔知你講緊乜喎！你講到咁複雜嘅，即係做生意咁簡單咪好啊？呢啲嘢你話？我覺得做生意一啲都唔簡單喎。我阿爸收購咗紅字之後啊，我做到頭都大晒啊！有幾頭大啊？你收購合併嘅最緊要就係評估得準確啲，你睇盤數睇實啲。冇，佢乜都冇就簽咗協議啦。咁啊唔係好似阿大堂生喎，不嬲好小心㗎喎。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啦，佢唔信我。而家冇事嘅股價喺度狂升，佢信晒Martin。唉，上次唔好意思啊。OK 啦。哎，我有啲嘢未買，我都係唔買字啊，但係唔買又好似唔係好得。啊，街坊啊，你又出又入咁，我趕時間嘅，你哋玩夠未啊？我哋唔係玩嘅，我哋有啲正經嘢要傾，可唔可以借部 lift 嚟用一陣？好，我行樓梯啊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又玩咩啊？冇嬲啦，上次唔係真係分手，係試分手啫嘛。咩事啊？我真係同你分手㗎，我同你分咗手㗎啦，你走啦。唔係，咁而家都韞住都走唔甩啦，不如傾下心事啊。傾心事？咁
你有咩講啊？我早餐咧，我中意自己整嘅，我間唔中啊會落街食。我知道你唔中意食早餐，但係我食早餐我食好多。晏晝方面咧，我唔可以太晏，太晏就咪晏晝啦，係嘛？嗰啲叫下午茶。晚餐咧，喂，你呢啲廢話就係你嘅心事。你覺得係廢話咩？我好少同人講呢啲嘅噃，我自己係。我唔想再聽你講嘢，唔想再聽啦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喂，係吉少，唔係你慢慢講，冇問題啦，冇問題，你鎮定啲，我而家即刻過嚟，係咁。做咩事啊佢？好緊要嘅咩？唔係，不過我而家要即刻去一去，我翻嚟再同你講個第啲心事嚇。你知唔知你有咩問題啊？重要嘅嘢你就唔講，收埋收埋；唔重要嘅嘢你就係咁講。我唔知你諗緊乜嘢啊！仲有啊，你知唔知我諗緊乜嘢啊？各位街坊，有位你哋啊，咁好傾上車先傾啊！等陣先啊！你呢頭話做鯰魚，嗰頭又做白武士；呢頭話試求婚，嗰頭又分手；呢頭話講感情問題，嗰頭你又走咗去幫吉少。我唔知你想點啊！唔通我哋之間嘅問題就唔重要？你一做大事嘅時候就要將我擺埋一邊啊！我有時都好想遷就你配合你啊，但我唔知你下一步想做乜嘢啊！我都唔知應該點做，我好辛苦啊！其實我份人好簡單㗎咋，我唔使我男朋友做咩白武士咩大英雄啊！我淨係想好似其他女仔咁樣有人錫下啫，咁有幾難啊？今日開始咧，我哋唔試，我哋認真。你有咩想知道你問？你咪話要去做嘢嘅？其實呢件事咧係阿唐吉揾我。你今晚翻唔翻嚟食飯啊？翻，做完嘢咪翻咯。阿唐吉咧，你想食咩餸啊？佢煮咩我咪食咩咯。阿唐吉話我聽。咁你快啲去做嘢啦，唔使理我噶啦。今晚早啲翻嚟喎，嚇，早去早回啊！你翻屋企小心啊，10幾步路㗎。知啦。你想飲咩湯啊？你煲咩我飲咩啊？街坊，起咗標㗎咯喎，冇事集團啦。拜拜。你小心啦。得啦。拜拜。Thank you。煲咩湯好咧？唐生，請問護士集團今次係咪錯誤收購咧？唐生，護士集團而家嘅股價計劃點睇啊？嗰間紅字集團嘅負債項目係咪真嘅咧？當日你哋用大筆現金收購紅字集團喎，請問而家係唔係唔夠現金周轉咧？係唔係？我哋冇事，我哋冇事啊！唐生，我 call 極都 call 唔到 Martin，打電話去佢住嗰度，仲話佢搬咗添喎，都要同佢抄佢出嚟啊！係嘅 ，Hugo， 點解你咁唔小心㗎？叫你去收購間公司啊，佢盤帳有問題，你都睇唔到㗎。而家俾你搞咗個大頭佛出嚟啊！好對唔住啊，唐生，對唔住啊，入嚟啊，爸。啊，阿吉，乜你同佢一齊嚟㗎？阿嫂話有啲嘢要當面同你傾。哦。大唐生，我阻你少少時間，我想同你解釋一下啫。你講。坐一坐。大唐生唔好意思，其實咧呢次你哋出咗事咧，主要都係因為我師傅太厲害。嗰次都係我師傅佢 set 個局出嚟嘅，佢特登咧就約我同阿鐘正龍傾偈，然後就喺唔知邊度影咗啲相咁樣。呢個正式人渣嚟嘅，連自己嘅徒弟都唔放過。我其實勸過佢好多次，希望佢唔好咁做，但係最後都唔成功。我真係對唔住，唐生。唐生，其實講落都係我疏忽嘅。
盤數應該我睇噶嘛。Hugo 真係唔怪得你，係因為我師傅係真係一個好可怕嘅人。佢就係之前咧，好似阿吉少咁，佢喺美國玩 accumulator 輸咗好多錢，佢就乘機就跳海，就利用呢個消息咧製造公司股價上嘅波動，就乘機沽空賺咗一大筆。我啱啱知道我都覺得好不可思議。喺度玩失蹤，連自己屋企人都呃，為咗錢拋妻棄子，呢個仲係人嚟嘅？唉，佢上一次係試過沽空賺咗一筆錢啊嘛，而家武氏集團嘅股票跌得咁慘。佢一定重施故技，再一次沽空，咪賺多一筆啦！而家出邊咁多負面消息，啲 banker 同 supplier 好快會嚟追數啊！萬一佢哋真係一齊嚟，我哋真係冇咁多現金應付喎。Hugo， 我諗我哋又唔使咁擔心，因為咧以武氏集團一向個聲譽咁好，要揾個白武士嚟打救下，應該唔係咁困難嘅啫。事實上咧，阿大龍生，我希望你唔好介意。我未得你同意咧，揾咗間公司入股武氏。呢次嘅周轉咧，應該唔係問題。咩話 ？Hunter 入股武氏？如果 Hunter 注資成功啊，武氏嘅股價一定升翻上嚟啦。我哋仲沽空咗咁多貨，肯定蝕到渣都冇啊！好啦，而家貪字得個貧啦。呢份人都幾冇大志喎，唔怪之得你喺武氏打死細工。錢啊，梗係越揾越多越好噶嘛。我真係一啲都未驚過，話俾你聽。Hunter 唔係傻嘅，只要你咧做爛盤數，佢一見到一定會入股武氏，武氏到時亦都冇得救，我哋咪又變翻大贏家。仲做假數，咁咪真係越踩越深。你已經洗濕個頭，冇彎轉。衰仔！咁樣出賣我哋，汪阿爸對你係自己人，你對得住阿爸咩？吉少，你估我想嘅咩？我唔係姓唐，無論我喺武氏做得幾出色，都要睇你兩父子面口。我都想為自己打算下啫。Hugo， 而家你真係要為自己打算一下，你做咗啲咩犯法嘅嘢，你好清楚，我哋亦都好清楚。即係如果你肯同差人講晒出嚟咧，我同阿唐生佢哋傾過，佢哋可以同你向法官求下情。因為四圍揾我嘅嚇，82年呢支酒咧，我一直都好想飲嘅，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對手，你嘅知啱，試試啊 ！Cheers！ 點啊？啱我口味。我以為你好識飲酒添，原來啲 taste 都係咁差嘅。點解我精心炮製出嚟呢個局，你係都要破壞佢？Hunter 真係入股武氏？你係我師傅，你話咧？就算你引咗我出嚟咁又點啫？你冇錢一樣救唔到武氏。我都學你買武氏跌，我都沽空咗，我賺咗一筆。而家武氏嘅股票應該會升翻，我諗你嗰啲就走唔切。我賺咗嗰筆錢，我會要嚟俾武氏周轉。其實武氏嘅財政一向係好穩健嘅，佢過到呢關應該好快就可以恢復元氣。你講啊？你何來有啊？走去買佢跌？ Hunter 冇入股到武氏，但係 Hunter 借咗一筆錢俾我。但係最主要都係因為你踢咗我出武氏，我先可以沽空佢嘅股票。但係你係武氏嘅董事，你利用內幕消息嚟到沽武氏，你犯咗法。
你係都要肯放過我。我冇選擇，我放過你，好多人會濕㗎。你淨係叫我去自首，呢個係唯一嘅選擇。衰人匿埋喺度，你唔好走啊！哎，差人啦，同執法啦，拉我啦！啊，呢邊做嘢啊！喂，開門，阿爽。喂，爽哥，爽哥，揾你啊，揾你！冇人做啊嘛！嘈到拆天！表姐嘅啫，咁嗰條數今日夠期，咁我哋都要循例做嘢，玩下嘢，你知㗎呢行啦。話咗俾你聽，今日還㗎啦。哎呀，咁遲一日還係咪會死啊？而家咪連我都唔俾面啊！唔好。早知話俾你哋聽啊，有我一日咧就唔會再俾你騷擾佢㗎嚇。咁多啲咩嚟㗎？喂，嚟㗎，睇下，我唔識你睇下。係啊，知啊。哇！可以爆晒出嘅，哇！飲到咁醉啊！咁醉啊！放低地下嚟，飲到咁醉嘅，喂起身啦！喂，真係流血咁嘅，喂，報警啊！喂，爽！你唔好嚇我啊，爽！醒啊你冇事啦？係好啦。吉少你，你救翻我啊！因為你都死埋啊你！死你個頭啊死！不過如果我係你，我情願死咗佢。做咩？點解淼淼唔係都唔係淼淼有事啊？淼淼嚴重過你，佢梗係病房。做咩事啊 ？Martin 啊！因為你入嚟嗰陣時流咗好多血，你個血原來係 AB 仲係 negative， 血庫冇咁多。淼淼又係 AB， 所以佢咧就輸咗好多血俾你。咁我睇下佢。睇乜嘢啊？佢冇事，有事嗰個係你啫。我有咩事啊？你完全唔知道個嚴重性喺邊度。你已經唔係你自己嚟㗎啦。你冇咗靈魂，冇咗自我，冇咗將來㗎啦。你可能以後都唔係男人嚟嘅。我唔係個腦有事，我完全聽唔明你講咩喎。因為你嘅身而家流嘅係女人嘅血，係淼淼個血，你明唔明白啊？點會以後唔會生鬚啊？你真係唔明啊！佢係你大恩人啊！由而家開始啊，你喺佢面前你就冇發言權㗎啦。淼淼啊，你唔舒服就唔好起身啦。你哋幫我睇下佢啦。我哋我想睇下爽啊！你自己都腳手麻麻，哎呀你！仲未醒㗎？你坐低先，坐低。點解仲未醒㗎？冇理由㗎！喂，醫生話咧，輸咗血即刻會醒㗎喎。可能你啲血有問題啦。咩問題啊？喂，我而家救佢㗎，你講到好似害佢咁。唔係咯，你知唔知血對女人嚟講係幾咁緊要啊？佢自己唔顧生死啊，捐咁多血俾佢，而家溝埋晒，佢還唔到俾佢㗎喎。一醒睇下點樣下一步搭翻林家添啊，係嘛？咁咪入罪林家咯！唉，阿爽又慘啦，抬唔起頭做人，我情願唔醒啦。冇理由咁耐都唔醒㗎。我問下醫生先，問下醫生點解會咁樣㗎？得啦，醫生嚟緊嘅，你坐翻低先啦。冇理由㗎，會唔會係我輸唔夠血俾佢啦嚇？呢個再輸多啲血，話俾醫生聽。每日傻咩？點解會再輸多啲血㗎？起身啦！你輸夠血㗎啦，唔使再輸㗎啦。你聽到我講嘢㗎？你有冇搞錯啊你？唔係啊，你頭先咧，咁佢哋講你啲血咧，講到好似我欠你啲血，好似係好欠咁咯。你嚇死我啦！你死啊
喵，你嗰張可換結婚戒指證咧？關你咩事啊？我諗住出院嗰日就同你正式換咗隻戒指佢。咩事啊？即刻出院啦！即刻同我出院！即刻出院啊！俾你瞓多2日先。瞓咗2日。你痛唔痛啊？食晏食酒嘅時候就扮跛，我覺得依家真係跛咗啦，唔使再扮啦。我成日都教 KK 仔做人咧，一定要有志氣嘅。但係佢而家好似個廢人咁樣，廢人啊！我同佢講話你去咗第二度做生意，佢冇懷疑，但奶奶啲記性就差咗啦。但佢成日都提起你，你以前做嘅好事，佢覺得好自豪啊！我同佢諗法一樣，我好相信會有一日，我會有返我以前個老公喺我身邊。老公，會有一日 KK 仔會為一個肯改嘅自身嘅爸爸驕傲。我哋會等你出嚟，嚇？我哋值得嗎？絕對值得。淼淼啊，你放鬆啲先啦！你咁緊張，出晒汗，成個妝溶晒啦！溶晒咩？唔靚啊！靚啊！你坐低先。死咯！哎呀，你放鬆啲啦！你睇下你之後張紙就嚟溶晒啦！哎呀，死啦，巢晒啦，死啦！咁點算啊？爺，你驚佢巢咗啊？麥提爽會唔同你交換戒指咩？哎，你拎嚟啦，我幫你燙下佢啦。哎，唔使，我自己揸住。哎呀，不過得意嘅喎，你嗰個麥提爽啊，又唔係結婚又唔係求婚，係咁易交換戒指啫嘛，都要擺2圍，真係估佢唔到喎。你估真係淨係交換戒指咁簡單咩？講明換戒指啦，都係求埋婚嘅啦。嗱，你坐喺度培養情緒，我哋出邊安排好晒所有嘢咧，我哋再叫你出嚟 ，OK？OK，放鬆啲隻手啊，放鬆啲，最靚女啦今晚。放鬆啲，放鬆啲，放鬆啲。嚟啦，阿嫂，請。點啊？同佢講咗，搞掂埋佢。OK，咁真係人齊啦嘛。係啊，齊啦。吉少，麻煩你。Thank you。各位，呢一隻咧就係武士集團贊助俾我嘅武士之星。各位，呢次係我呢世人第一次，亦都會一定係最後一次，將一隻戒指交俾一個女人，所以我係許勝不許敗。一陣間我會將呢隻戒指放入去呢個富士山合桃蛋糕裏面。當阿淼淼問我攞隻戒指嘅時候，我就會俾一塊蛋糕佢食。咁佢吉下，當佢吉中嗰隻戒指嘅時候，我就希望大家能夠配合我攻其不備，然後一齊大聲嗌結婚！如果
果在座有邊位咧係唔同意嘅，我都歡迎你講出嚟。阿財記，你一路冇出聲，係咪仲嬲我，令到你哋齊記執笠咧？梗係唔係啦！如果唔係你啊，我都冇咁快可以有自己嘅面檔。不過喺度煩惱緊咧，作為今晚典禮嘅導演，我應該點樣先可以捕捉到阿契姐佢明明要攝做啦，但係突然間嫁得出嗰種 feeling 啊！feeling， feeling，thank you 幾位嚇，一陣間再唱嚇，一陣間再唱。阿森哥，頭先你都冇幫手嗌，你唔係有咩意見啊嘛？唔係，首哥，即係咧，你望我妹咧，你唔明白咧，作為大佬睇住自己個妹嫁出去嗰種心情㗎啦，好似送羊入虎口咁樣啊！你唔好誤會啊，爽哥，你係瀕危絕種動物華南虎嚟㗎，你幫我頂咗500萬，阿妹嫁到俾你真係死而無憾。我頭先唔嗌咧，我留翻啖氣，我一陣間我嗌得最大聲。阿吉少，你都好似好多嘢諗咁喎，你唔係忽然間唔捨得隻戒指係嘛？我見到你咁，我就喺度諗，我係咪時候應該放棄個樹林，總攞2棵樹翻屋企就算啦？吉少，你係我今晚大會司儀，你集中精神，唔該你嚇，好唔好？搞完先嚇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OK， 如果大家都冇意見嘅説話咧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反對。阿爽，你有冇諗過我女嘅感受？佢問你攞戒指，你又俾個蛋糕佢咁兒戲？我唔係，齋叔，我係扮咩啊？妙妙咁聰明啊！你忽然間俾個蛋糕佢，佢梗係懷疑你啦，係嘛？咁撩楞嘅嘢，都由我嚟出馬啦！俾你嚇死！我真係俾你嚇死啊，齋叔！喂，不過呢啲咁扮鬼扮馬嘅嘢，你慣唔慣啊？想當年啊，我追妙妙阿媽，我啲扮嘅有錢佬啦。OK， 咁啊辛苦晒各位啦嚇，麻煩大家各就各位啦。而家開始啦，有可換結婚戒指證嘅就上嚟啦！交俾你啦。有冇帶可換結婚戒指證啊？有就攞出嚟啦！唉。先啦，食完蛋糕先換戒指啦食蛋糕？呢個合桃蛋糕咧係阿爸喺西餅店學咗好耐先整俾你食㗎。阿爸咧祝你呢一生都幸福。多謝阿爸。食咗蛋糕先啦，齋叔咁有心。哇，咁硬嘅！唉，梗係阿爸連埋啲核桃殼都整埋落去啦。睇咁多人夾住，咁樣攞出嚟好核突噶喎。阿爸咪好魚，哎呀，啃咗佢啦！大家揾下，梗係跌咗，梗係跌咗。
擺咗隻戒指嘅蛋糕度啊！而家梗係唔知跌咗去邊啦。咩？喂，唔係㗎嘛？嚇！你唔係啊嘛？呢個你嗰邊坐先，慢慢行啊，慢慢行啊。10蚊啫嘛。你慢慢，慢慢。曉唔曉啊？你食咗成樽瀉藥，7、8隻蕉㗎啦嚇。係咯，就算唔得咧，都唔好再食啦咁而家食蕉定食藥啊？搞掂啦！係搞掂啦！咁就好啦。喺邊啊？喺入邊咯。唔係啩？唔係你，我想食成樽細藥，想成抽蕉。你唔好睇我平日咧，好似好隨便咁，其實我係有潔癖㗎，我個人，我唔可以見，我會暈㗎。我自己去完廁所咧，我都憂鬱幾個鐘㗎我。係咪有人同我講過，攞住呢一張可換戒指證就可以攞到隻戒指㗎？係，但係你愛唔愛我？我梗係愛，所以我先唔想去。咁我以後咧，我見到廁所我就諗起你，我見到你我諗起廁所，咁有乜好咧？麥提爽，你記唔記得你身上係流緊邊一個人嘅血啊？咁啊係契姐㗎啲血，係我阿妹嘅，係我個女嘅。我陪你啊！返工返到攰，為兩餐晏仔，為着使命你好心急上位，怨氣再多亦自制，一味諗計將死黨線低，講真都有幾分心悸，門外有聲來自我心的魔鬼，攻心計，計到盡時，抑鬱已上高危，自滿同時自閉，成名但好互惠，逃避害怕的問題，講出嚟，世界上情感都算吊詭，以為贏了一切，自覺得好失禮，多麼巴閉，始終。